大家好，又嚟到 SWOT 做嘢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啲朋友睇啦。咁啊，希望呢個頻道就多啲人訂閱啦，多啲人俾多啲正面嘅一啲有用嘅意見啦。咁啊，今日呢隻錶嚟講咧，就係都會出售嘅。咁啊，先講個型號先啦。咁啊，有個卡地亞嘅一個 Rose to Gold 嘅 Plaza 系列啦。咁個型為 W301901，咁啊有個42mm 嘅一個玫瑰金。咁啊，先睇睇隻錶先。嗱，隻錶非常之新淨嘅，就配一個折扣。咁一個經典嘅一個 Plaza 嘅錶的啦，擰開出嚟咧，就可以調校時間㗎啦。嗱，依個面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冇 day 咧就更加靚、更加平衡。36/9/12，中間一個四方形嘅嬌碎面，嗱，唔知大家睇到啦，一個嬌碎面。成隻錶嘅設計啊，平衡度非常之好嘅。其實玩卡地亞嚟講咧，由始至終我都係覺得卡地亞咧唔係玩機芯，係玩個殼，係玩個面，係玩個設計。無論卡地亞去最 iconic 嘅 Santos 系列啊、Tank 系列啊、Plaza 呢個系列咧，都係玩設計嘅。所以嚟講咧，其實卡地亞嘅錶嚟講咧，我覺得係。如果你話講一啲珠寶品牌，除咗卡地亞，有 Bulgari 啊，或者而家 Chanel 啊，或者係有啲 Tiffany 都有出錶嘅。咁啊，其實 LV 都有出錶嘅。但係如果你問我，我覺得最 elegant、最有佢自己獨特嘅設計，一睇就知係嗰個品牌嘅一個珠寶品牌出嘅手錶咧，我就會覺得係卡地亞嘅。即係卡地亞嚟講咧，無論喺最初嘅Santos 1917年開始一路 launch 到今時今日咧，佢嘅設計都係好 elegant， 好有佢自己嗰種風格喺裏面嘅。咁啊，呢個 Plaza 系列啦，咁啊成個錶殼嘅設計啦，同埋錶面嘅平衡度啦，咁啊配一個中央嘅嬌碎面啦，一個36/9/12一個嘅錶面嘅刻度啦，一個藍鋼指針啦，咁成隻錶咧非常新淨，咁啊可以戴上手俾大家睇下，咁啊配一個18K Rose to Gold 嘅折扣啦，同埋個 size 嚟講咧42mm啊，雖然，但係戴上手由於個錶身比較薄啊，你唔會覺得佢好大隻啊。咁當然呢啲金錶有一定嘅份量啦。咁呢啲金錶嚟講，我自己本身都上過磅稱過嘅，大概都有成116g 啊，大概3兩1嘅。咁而家有時講得衰句啲，而家啲金價咁貴，我就當佢2萬零蚊一，就當佢23000、24000一兩啊。呢隻錶3兩幾，咁咪成6萬幾7萬蚊。咁但係而家full set全齊。咁新淨，我都係賣5萬頭嘅喎。咁我會當年嘅定價，停產前嘅定價咧124000。咁啊，而家 full set 全齊啦，非常之新淨啦。條皮帶都係配咗冇耐嘅原裝鱷魚皮帶，配一個玫瑰金嘅原裝折扣。咁就賣51800。咁啊，如果想玩一啲有份量、有牌子、又有設計嘅，有翻咁上下大隻嘅金錶咧，咁啊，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啊，配一個藍寶石錶的啦，一個襪底啦。如果做襪底，我覺得佢做好過做透底啦，因為其實我都講啦，卡地亞唔係玩機芯噶嘛，唔係玩個機芯點樣挑龍挑鳳噶嘛。咁所以嚟講，配翻個襪底，咁啊俾人感覺上厚實啲咯。人哋即係始終都係金錶，都係中意啲有份量啲咯。咁配一個折扣啦。咁所以隻錶攞上手都有一定嘅份量噶。係啊，3兩幾。
即係我見有啲師兄話，不如攞去用咗金，可能仲多過賣出街個價錢。但係我覺得一隻咁靚嘅錶冇理由咁衰攞去用咗金啊！咁攞去用金冇謂啦，不如俾一啲真係識欣賞錶嘅設計啊，又想玩錶嘅師兄買咗去，好過擺落去用咗金去啦。咁喺呢隻錶嚟講咧，full set 全齊嘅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呢隻係卡地亞嘅 Plaza 啦，42mm 嘅 Rose Gold 啦。咁啊，51,800。咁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好，今日介紹咁多，多謝大家。